今日我哋要推介就係眼前呢棟新葡京。講笑啫。我而家嘅位置咧就係下環區，想喺呢一度落腳最驚就係打風落雨啊！不過今日我哋睇呢個樓盤地勢係比較高嘅，完全唔使擔心水浸嘅問題。跟住謝生帶你用60秒線上睇樓，入到大堂啊，我就即刻俾保安局夾住唔俾拍攝啊，我就覺得麻煩啦。但係對於業主嚟講咧，呢啲就叫做盡責。樓盤就設有電梯嘅，就算有老有亂上落都方便。單位大小適中，客廳面積夠用啦。咁但係咧五門歸心喎。擺位就要花啲心思啦。單位咧之前就租俾一個本地嘅 Miss 嘅，所以屋入面嘅物品咧都 keep 得好好啊。廚房好乾淨，睇嚟上手住客咧應該係模範家庭嚟㗎。洗手間亦都一樣，3件套就 keep 得好新，仲有做埋浴室寶。夏天就唔怕濕，冬天就唔怕凍，正啊！上條片就有朋友話啲房細到黑咁，今次我就瞓埋落嚟，用實測話俾你聽，2間房一啲都唔細㗎。單位建築面積711尺，6年樓，有電梯，而家業主開價478萬，還價隨時有驚喜添啊！咁正嘅單位，睇片邊個眼㗎？打俾我哋預約去現場參觀啦！